大家好，歡迎嚟到3米滴特，我係思積。大家喺日常生活中有冇入過無印良品買嘢？呢間以極簡設計聞名嘅店鋪，無論係家具、文具、床單定係零食，都已經成為我哋生活中嘅一部分。不過你知唔知其實喺中國有2間無印良品？佢哋表面上睇落一樣，但背後竟然係2間完全唔同嘅公司，而且仲因為商標問題打咗場官司。更令人震驚嘅係，喺呢場官司入面，大家一直以為嘅正版日本無印良品 MUJI， 竟然係中國輸咗俾本地版嘅無印良品，甚至仲要賠錢俾對方。聽到呢個結果，真係有啲難以接受。點解原創品牌會輸俾一個後來者？今日我哋就會用10幾分鐘同你拆解呢個商標之爭嘅來龍去脈。喺最後再問大家一個問題：如果係你會揀買邊間嘅無印良品？我哋先要搞清楚，呢2間無印良品其實係2個完全唔同嘅品牌。雖然佢哋係用住一模一樣嘅中文名，日本無印良品英文名係 MUJI， 1980年喺日本成立。佢哋嘅品牌理念係去掉多餘嘅嘢，即係極簡主義，唔會有過多嘅裝飾，但係產品質量好高。佢哋由文具、家私到廚具、食品，甚至連酒店都有，係一個全球化嘅生活方式品牌。觀眾可能未必知道，無印良品呢個名其實好有意思。無印意思係冇商標，良品就係好嘅產品，所以佢哋一開始就係希望做一個冇商標但高質量嘅品牌，唔靠品牌效應，而係靠產品實力。呢種理念係世界各地都大受歡迎，特別係啲追求簡約生活嘅人。而中國無印良品英文名係 Natural Mill， 其實係由一間叫做北京棉田紡織品公司喺2001年創建嘅。呢間公司喺成立後第一時間就喺中國註冊咗無印良品呢個商標，甚至仲註冊咗一啲相關產品嘅商標，例如棉被、毛巾。當時日本無印良品仲未進入中國市場，商標名俾人捷足先登。日本無印良品正式喺2005年先進入中國市場，但係佢哋準備用無印良品呢個名嘅時候，發現已經俾北京棉田註冊咗，所以日本無印良品喺中國只能用 MUJI 無印良品呢個雙語名運作。但係依然有好多消費者混淆咗2者，以為佢哋係同一間公司。2019年，北京棉田以商標侵權為由，向中國法院起訴日本無印良品，指控佢哋喺部分產品，例如棉被、毛巾上面使用咗無印良品呢個名字，侵犯咗佢哋嘅商標權。結果法院判北京棉田勝訴，日本無印良品需要賠償62萬人民幣，仲要公開道歉。你可能會諗，日本無印良品係原創品牌，點解會輸俾中國本地公司？呢度涉及到以下幾個原因。喺中國商標法中，誰先註冊，誰就擁有優先權。北京棉田早喺2001年註冊咗無印良品呢個名字，而日本無印良品2005年先進入中國市場，喺法律上自然落後一步。北京棉田唔止註冊咗無印良品呢個名，仲將相關產品例如棉被、毛巾都註冊埋，
所以當日本無印良品喺呢啲產品上使用無印良品呢個名嘅時候，就構成咗侵權。日本無印良品進入中國市場之前，冇做好商標註冊嘅功夫，俾人搶先一步，喺法律上根本冇辦法反擊。其實類似嘅商標爭議喺中國唔係第一次發生，好多外國品牌都遭遇過同樣嘅情況。Air Jordan 同喬丹體育，喬丹體育解釋 logo 手上係乒乓球拍而非籃球。New Balance 和 New Balance、Ralph Lauren Polo 和 Polo Sport 等等。呢場商標官司打完之後，引起咗好大嘅爭議。喺中國市場，好多消費者都分唔清兩家公司嘅分別。中國無印良品、北京棉田嘅產品，無論係設計、包裝，甚至店鋪裝修上，都同日本無印良品非常相似。咁樣嘅情況下，普通人好難分清楚邊個係正版，邊個係山寨。日本無印良品以產品質量同品牌理念著稱，而中國無印良品則偏向利用相似嘅設計，吸引價格敏感嘅消費者。但係因為中國無印良品嘅價格較平，依然有唔少人選擇支持。日本無印良品喺香港一向都好受歡迎，佢哋嘅品牌理念同簡約嘅設計成為咗好多香港人嘅生活態度。但係當我哋知道原創品牌竟然喺中國輸咗俾一間後來者，仲要賠錢嘅時候，真係感覺唔公平。對於香港人嚟講，正版同原創係值得尊重嘅，但係呢場官司嘅結果似乎顛覆咗我哋對品牌嘅理解。雖然法律上中國無印良品冇錯，但感情上我哋似乎好難接受呢個結果。呢場商標之爭，除咗係兩間公司之間嘅競爭，仲反映咗品牌喺國際市場上遇到嘅挑戰。作為消費者，我哋有權選擇支持邊個品牌，但係選擇之前，我哋更加需要知道自己買緊嘅係乜嘢。呢件事亦提醒咗我哋，原創品牌喺新市場發展嘅時候，必須更加注重商標同市場策略。最後，我想問大家，你會支持中國無印良品定係日本無印良品？你又點睇呢場官司嘅結果？記得喺下面留言俾我哋知道你嘅意見。仲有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支持我哋分享更多有趣嘅品牌故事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